3條咧就多，即係其實都係好 straightforward 嘅。咁我希望就即係大家都明白啦。咁佢俾咧嗱，記住佢俾嘅 data 係咩嚟㗎？所有都係 formation enthalpy 啊，記住呢樣嘢，全部都係 formation。佢就叫你寫個 equation for combustion of 呢隻嘢，呢隻嘢其實叫做 propane， 大家之後都會識㗎啦。OK 呢隻嘢，咁佢本身咧 liquid 嚟嘅。如果咧我將佢做 combustion 啦 ，OK 加 oxygen 啦，咁然之後咧佢咧就會變咗做咩啦？都係 CO2 同 water 啦，因為佢做 complete combustion 都係做呢樣嘢啦。咁所以你個 product 咧都係照寫呢兩嚿嘢搞掂㗎啦。跟住砌 balance equation， 呢度有1個 C、2個 C、3個 C， 所以佢會出3個 CO2。呢度有3個 H、3個 H、6個 H、6個 H， 即係會出3個 H2O。咁你要幾多 O 啊 total？ 3乘2即係6個啦，6個再加3個即係9個。唔好忘記佢本身個 compound 都有個 O 嘅，9減1即係8， 8個 O 即係4個 O2 啦。咁所以 A part 嗰個 equation 咧就係呢一個啦。OK。好啦，咁跟住 B part 啦。咁因為我懶嘅原因咧，佢嘅 construct 一個 cycle 啦，就去揾咧呢一個嘢嘅 enthalpy change。咁我懶，我唔寫多次個 equation 啦。咁我點樣做法咧？記住佢俾你嘅 data 全部都係 formation， 所以個 cycle 嘅下低呢橛嘢咧就全部都係 element 嚟嘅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呢度本身有3個 carbon 啦，咁所以我咪照寫3個 carbon 啦 ，solid state。跟住有3加3咁多個 H 啦，咁即係 total 有3個 H2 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寫呢度啦。另外有幾多個 O 咧？呢度有1個 O， 再加4個 O2， 即係9個 O， 咁所以我哋呢度就寫9/2個 O2 嘅。喺呢個位你寫份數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唔係一個 equation 嚟㗎。好啦，好多人錯喺邊咧？有啲人畫到個 cycle 都錯，計數錯，點解？箭嘴畫錯方向。formation 係咩意思咧？你由 element 做個 compound 啊嘛，所以個箭嘴方向一定係咁。做一個 propane 窿咧就係-250嘅，做一個 CO2 咧就會係-395。但係有啲人又係漏咗啦，因為佢做3個啊嘛，咁所以咧呢個記得要乘3啦。然之後咧呢個位啦，佢做一個水咧就係-286啦。因為做3個咧，咁所以就要乘3啦。咁最尾你會立到條式係咩咧？就係 delta H 啦，就加呢度順時針加埋呢個啦，-250啦，就會等於呢兩個逆時針啦，-395乘3啦，然之後再加咧就-286乘3，所以個 delta H 咧就會等於-1793，記得單位 kilojoule per mole。好多人就係唔記得寫單位，俾我扣咗分㗎啦。呢個 B part。